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超七呢，就唔係好似平時介紹嗰啲超七咁令新鮮，因為呢超七嚟講都唔一定會係價格比較高先啦，都可以有一啲比較平民化價錢嘅，好似呢啲咁。嗱，平民化得嚟呢，佢又唔會話特別差嘅個質素。咁呢，見到佢有色嘅，啲顏色都幾分明嘅。同埋咧，入邊嘅礦物都幾多嘅，咁我哋可以 zoom近啲望一望佢嘅入邊嘅礦物先啦。咁有啲色仲比較特別嘅添，可能有兩隻色混埋一齊咁樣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先啦。咁好啦，咁超七嘅功效咧，大家都應該好清楚噶啦，都比較全面啲嘅。咁可能招財啊、愛情啊、健康啊、人緣啊、貴人啊、加強運氣啊、防小人啊、消除一啲負能量嘅，佢都可以嘅。所以咧，超七嚟講咧，其實帶一條都已經 OK 噶啦。係啦，咁啱啱開始帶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試下呢啲比較冇咁價格咁高嘅一啲超七先啦，平民價啲啦。咁度埋個 size 俾大家望一望。係啦。呢條就8.4M 到啦，睇埋啲礦物好精緻，好閃噶都係啦，帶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帶上手幾靚，係啦。咁中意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區揾翻我哋嘅 IG DM 翻我哋啦，查詢一下佢嘅資料啦，或者其他水晶都可以嘅。咁如果想占卜嗰啲咧，都可以喺 DM 我哋預約一個時間啦。咁中意我哋條片嘅，都係 like 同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。想跟得貼啲嘅，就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咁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